如果你想有權力，你就一定要學識謙卑同溫柔。你知唔知喺神嘅國度裏面，邊種人會得到提升呢？答案好簡單，就係肯放低自己嘅人。肯放低自己嘅人，神會將佢抬高。但係中意抬高自己嘅人，最後實會俾人壓低。你可以自己揀，呢個係一個唔會改變嘅規律，亦都係成個宇宙運行緊嘅法則。好多人話人會破壞神嘅律法，其實唔係咁樣。我哋唔係將神嘅律法整壞，而係當我哋違反咗佢，最後係律法將我哋擊倒。睇下大衛嘅例子，佢都係一個後生仔，神俾咗好大嘅應許佢，但係跟住落嚟嘅15年，佢嘅生活都好艱難。佢自己話佢好似一隻狗，又好似一隻匿埋喺山裏面嘅雀，一路走佬，避開嗰個佢將來要接替成為王嘅人。點解神會咁樣安排？神到底想要啲咩？答案得一個字：忍。你唔可以跳過忍耐，就直接得到神嘅應許。你可以行到一半，但要行完全程，一定要靠忍耐。當你覺得就快頂唔順嘅時候，嗰陣就係最重要嘅時刻。唔好放棄，唔好退後，唔好妥協。我想對正在睇緊呢段話嘅人講，你正經受緊考驗，而且你其實做得唔錯，繼續頂住就得，唔好退出，唔好放棄。神係信實嘅。